大家好，今日想同大家介紹 controller mapping。平時用嚟錄音嗰隻 MIDI keyboard 呢，其實好多時都會附送好多 encoders 或者 faders 嘅。一般嚟講，好多人怕煩呢，就平時冇乜點理佢。但係其實將嗰堆 control 用落去 Logic 呢，其實非常之容易嘅啫。只要你喺 Logic 上邊撳 Command L， 指一指或者喐一喐你想 map 嘅 control， 然之後喐你隻 keyboard 啦。第二個掣都係咁，第三、第四，嗱，其實好快呢，你就將四條 track 嘅 volume control 呢，就 map 咗落去呢一隻Novation 嘅 Impulse 49度噶啦。嗱，如果你怕麻煩嘅話，市面上其實仲有好多選擇嘅，好似呢隻 Nectar 嘅 Panorama P1，佢除咗係一個 standard 嘅 MIDI controller 之外呢，其實佢仲會有自己嘅 custom mapping system 嘅。意思即係你買咗翻嚟拆開咗個盒呢，基本上你只要裝咗 driver 同埋裝咗佢本身個 mapping system 個 software 之後呢，你撈翻啲 preset 出嚟呢，佢就會自動對應咗 Logic 啊、Pro Tools 啊或者 Cubase 呢啲好普遍嘅 DAW。嗱，剛才頭先講嗰種 mapping 有咩唔好處呢？就係你每一個 MIDI control 咧，佢只係可以 map 一種 function 嘅啫。即係譬如你嗰隻 controller 如果有8條 fader 嘅話呢，佢只可以 map 8條 track 嘅 volume。咁如果你想用第9條 track 嘅 volume fader， 咁點呢？好抱歉，你係唔可以嘅。咁但係如果你用一啲唔同類型嘅 controller， 即係譬如行 MCU protocol 嘅 controller 啊，又或者行 Ucon 嘅 controller， 好似 Avid Product 咁樣啊，咁你基本上你每次轉一轉個 band 咧，佢就可以轉咗你個 volume fader 去第二組嘅fader band 嗰度噶啦。咁呢隻 Nectar 佢就唔係行 MCU， 亦都唔係行 Ucon， 咁佢自己個 mapping system 咧，基本上都可以做到同樣嘅嘢嘅。咁除此之外咧，你會見到佢中間會有一個LCD mon 啦，咁基本上 map 咗落去嘅 parameters 咧，基本上都會喺中間個 LCD mon 度 show 到出嚟嘅。有興趣嘅朋友可以去我哋嘅網站睇更加多 Nectar product 嘅資料。今次講到呢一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